呢個經歷嘅，冇得施捨啊！而我幫唔到你屋企，我就係漂遊過，我就為你就係維護你個圈嘅感受啊！父母啊，你咁啦，同你講，我俾咗幸福你。有冇啦？你而家係8歲，只行你成日你新鮮蘿蔔皮啊，好生活，你見我圈一定要同你打鬥啊！依家圈係我嘅女人。你講大話！你話俾我聽，佢講大話，你講啦，你講啦，你講啦！即係默認啦，啱。你真係個男人，可以原諒佢。我偷咗唔得。啲嘢都唔計較啦，我當咩事都冇發生過。好，我食到啦。一個我兄弟，一個我以前嘅女人，唔好咬住，佢真係我兄弟啊！冇情人，你有冇見到啊？係啊，阿老啊，黑衣仔嚟，乜嘢都冇噶嘛。佢居然耳仔乜嘢都冇嘅嘢，要講嘅説話噃。我睇佢啊，唔似黑衣仔，似一夜無個肚多啲。唔係，我意思係話佢咧係似個男人啊，係咁。